Hello 啊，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 Tommy 嘅 channel。咁之前同大家講晒 tax loss harvesting 啦、tax gain harvesting 啦，我哋講到 401k 講 IRA 啦。之後就會同大家講去退休啦，係嘛？咁但係喺退休之前，我諗有好多觀眾都會有成家立室啊，會生 BB 嘅計劃噶嘛。其實同細路仔去計劃將來去讀書啊，無論你講緊係私立嘅高中啦，定還是係讀大學都好啦，都要去及早計劃嘅喎。不論係之前同大家講過啦，點樣去攞學生嘅資助咧，攞多啲嘅學生貸款咧，點樣去令到你哋嘅收入啊、資產啊去符合翻嗰個嘅規定咧，令到你嘅 EFC 係一個好低嘅水平咧。又話是啦，可能其實你係有一定嘅資產、一定嘅收入㗎啦，點揀都揀唔到㗎啦。咁你係咪都要去規劃下點樣將啲錢係去儲埋佢咧？所以今集咧我哋就會講一講有啲唔同嘅美國嘅教育嘅儲蓄嘅計劃啦。分別係一個 custodian 嘅 401k IRA 啦，有一個叫529嘅計劃啦，一個叫 Coverdell ESA 啦，同埋另外一啲叫custodian 嘅 brokerage account 㗎。首先咧，其實今集就唔係講教育先嘅，我其實係想同大家講人壽保險㗎。不過咧就咁啱撞到我哋加州咧係呢個5月29號啦，就係如果你喺呢一個禮拜咧去分你呢個嘅529計劃咧，都會係攞到50蚊啦或者100蚊嘅 bonus 㗎。如果大家係聽完一陣間我所講嘅嘢咧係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上翻去 ScholarShare 529嘅呢個 .com 咧，就可以去登記呢個嘅戶口啦。咁你就擺錢入去啦，然後就得到呢個100蚊嘅 bonus 㗎啦。喺我哋進入正題之前咧，我都想花幾分鐘嘅時間同大家牢騷一下㗎嚇。如果大家想 skip 咗呢幾分鐘咧，就可以跳過去幾分鐘啦。大家應該都知道啦，其實美國我哋學生貸款嘅問題都非常之嚴重嘅一個社會嘅問題啦。之前拜登政府就想去減免1萬蚊嘅學生貸款，最後而家都得咗喺嗰個法院度啦。我諗大家對呢個嘅議題都有唔同嘅取態嘅，而我諗大家都知道我嘅取態咧就係如果單從一個金錢嘅角度咧，其實學生貸款係唔應該去免除㗎。好簡單啦，其實就係究竟做呢樣嘢之後會唔會開咗一個好壞嘅先例俾我哋嘅學生將來有咩事都可以就 write off 咗，咁咪唔需要負責任咯，係嘛？甚至第二啦，咁其實究竟公唔公平啊？係嘛？有啲人可能佢根本就係冇借到學生貸款嘅，可能佢因為間學校好貴而要選擇一間可能比較差嘅學校，然後可能出到嚟可能佢揾唔到同一樣嘅人工嘅喎。咁對於呢班人係咪公唔公平咧嚇？咁當然啦，呢個係純粹從一個金錢嘅角度去睇啦。但係如果你從一個整體去社會嘅環境去睇咧，其實我就係支持拜登政府係去減免學生貸款㗎。個原因係點解咧嚇？我記得有一次咧個記者會上邊咧就有個記者就問拜登咁當時嘅拜登咧就已經係轉頭係離開㗎啦。個記者就問佢你咁樣去免除啲學生貸款公平咩嚇？當然呢個好正常一個人嘅問題啦。拜登就唔知食錯乜嘢啦，突然間就好似好嬲咁樣就翻轉頭就話呢個世界公平嘅咩嚇？譬如話之前我哋疫情嘅時候政府咪印咗好多錢嘅，最後啲錢又去咗邊度啊？唔知大家有感受到咧？我淨係知道有好多錢咧係落咗一啲大公司口袋入邊，有啲甚至係用啲不法嘅手段去攞到啲錢而呢啲嘅情況又公唔公平咧？我只係想講啦，其實即係美國學生貸款非常之嚴重啦。咁當然就係因為學費非常之貴啦，貴到一個地步係學生已經係唔能夠支付，甚至去畢咗業出嚟之後咧係還唔到錢啊！呢個社會問題咧，其實遲早會爆煲噶。無論係邊一個執政咧，其實就非常之難解決㗎。又或者我哋唔好講得咁遠啦，我哋淨係講我哋自己啦，係嘛？啱啱我個朋友咧就同我講，我間母校喺 LA 呢度咧，嗰個嘅年嘅學費啦，包埋食宿啦，包埋啲 K-class 書簿費嗰啲啦，一年咧係要超過9萬蚊美金啊！即係9萬蚊美金係咩概念？大家知唔知道？即係譬如你讀一個4年嘅大學啦，我哋講緊係9萬蚊，即係4年即係36萬。如果你係讀埋一個嘅碩士嘅，我哋講緊係45萬啊！即係你諗下一個大學生讀完出嚟係要孭咗45萬嘅債我哋未講嘅利息你要佢做幾多年嘢先還得清咧？係嘛？而我又知道好多朋友就會話咁呢啲係嗰個學生自己問題啫，點解要揀間咁貴嘅學校去讀咧？係嘛？又或者係有啲人就會話係你啲人咧白痴點解要讀埋啲 liberal art 即係講緊啲sociology psychology 或者你啲 Asian studies African studies 等等嗰啲，即係大家可能會覺得冇乜用嘅一啲嘅文科嘅課程啦，係嘛？咁但係好似我咁啦。雖然咧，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嚇，咁我讀書就係即
即係學校俾錢㗎啦嚇。咁但係個假設學校冇俾個錢我嘅，如果我按今時今日嘅學費啊，咁啊我讀咗碩士啦，咁我當5年嘅，咁即係我出嚟畢業嘅時候已經係講緊爭緊銀行45萬嘅時候，你覺得我今時今日仲有冇咁嘅閒情日子喺度開 YouTube channel 同大家講財務自由咧？係嘛？咁又或者可能你會話啦，咁 Tommy 你做土木工程呢啲咁噏噏嘅行業啫，咁不如你講下醫生係嘛？講下律師好冇？咁啊，仲同大家講一講醫生嚇。咁醫生大家都知道啦，咁你讀完4年大學之後咧，咁你就要讀 med school 啦，咁當然就要你考得入啦，如果考唔入就要又等多1年啦嚇。咁假設你考得入，咁你即係4年加4年即係8年啦。咁8年乘以我假設你9萬蚊學費啦，我唔好話即係呢啲 medical school 更加貴啦，即係8年乘以9，即係講緊72萬嘅學費啊。咁72萬啦，咁之後你唔係即刻做醫生噶嘛，咁你可能有3、5、7年啦，睇視乎你做邊一行嘅醫生啦。咁去做一個實習嘅話，咁你其實已經夾埋8年加7年，咁其實當你18歲入去讀啦，加15年，即係出到嚟係33歲。咁我都未計過利息啦，咁我72萬我當簡單去計啦，係嘛？我當你係100萬嘅學生貸款出到嚟，33歲嘅時候。咁假設啦，33歲你揾到份都唔錯嘅醫生嘅工作啦，咁係年薪30萬。咁30萬你要交幾多嘅稅啊？咁之前同大家計過啦，咁大概就係要交12萬嘅稅。咁剩翻18萬啦，係嘛？咁好 OK 啦，好多咯喎。咁但係你都要還，起碼還息啦，係嘛？咁息100萬，我當你6厘啦。咁係咪6萬啊？咁剩翻12萬咯喎。咁呢個醫生大概要使幾多錢啊？咁大概使6萬蚊，好嘛？咁剩翻6萬啦，好冇？咁6萬我就假設佢即係冇乜娛樂噶啦，將6萬蚊抌晒去還翻嗰個本。100萬用6萬去還嘅話咧，你要還17年。你即係話啦，33歲加17年你要還到佢你50歲嘅時候，你先可以還得清。咁當然啦，佢會加薪嘅，咁我哋就簡單去計嘅啫。咁但係50歲你先可以還得清，咁我哋都唔好話你買樓啦、買車啦、你娶老婆啦、結婚生仔啦。所以點解醫生咧通常都好老噶啦，做到嚇而我都唔好話，即係嗰個醫生其實佢究竟讀完之後出嚟係咪真係想做醫生咧？係咪？即係我知道有啲朋友啦，即係亞裔啦，咁其實老豆老母係成日都想逼佢做醫生，但係其實佢根本就唔想做醫生啊，唔想做護士嘅，但係就係為咗可能老豆老母想逼佢讀。咁其實你有冇諗過佢開唔開心啊？又係嘛？咁anyway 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啊，我都想大家了解下。咁所以我亦都好希望大家作為家長啦，咁就唔好將嗰個嘅責任咧係加去嗰個嘅小朋友即係覺得佢唔識諗嘢點解要讀啲咁貴嘅學校咧？點解要揀啲完全揾唔到錢嘅學科咧？係咪？我希望大家要明白就係其實家長咧都要分翻大概一半嘅責任㗎。點解咁講咧？咁其實讀書有3種人啦，咁有錢人啦，係嘛？即係好有錢嘅，有幾千萬身家。咁其實你都應該唔係好 care 我今日所講到嘅嘢㗎啦。除非我應該會講到一個叫 custodian account， 你係想規避嗰個嘅遺產稅嘅啫。否則嘅話，咁其實有錢人應該都唔係好 care 即係講嗰幾廿萬甚至100萬嘅學費㗎，係嘛？而講最低端啦，咁其實就係一啲即係可能老豆老母可能唔係揾好多錢嘅，可能甚或者係最低工資嘅當年 Tommy 即係父母都係差唔多咁嘅地步啦，係嘛？資產又唔係好多嘅。咁其實呢一班人咧各位睇緊嘅觀眾就真心唔需要太過擔心㗎。即係我之前同大家講過 FAFSA 啦，咁其實喺呢個情況咧，如果你即係當年我自己都唔係好明 FAFSA 係點樣計啦，我都唔係好明我今日所講嘅所有嘢㗎啦。咁但係我都係攞到全額嘅資助啦。咁當然就因為我出到嚟嗰個 EFC 即係個 Expected Family Contribution 一定係差唔多係0啦，或者好少啦。咁因為即係我老豆老母係冇錢啊 ，OK？ 咁喺呢個情況咧，其實有好多嘅好好嘅思考啦。之後佢有錢咧，其實佢都會俾到一定程度嘅資助俾你㗎。甚至你去公校啦，咁因為佢嘅學費唔係好高咧，咁其實你讀書都係冇問題㗎。而最大嘅問題咧，其實就出咗喺即係所謂低不成高不就嘅一群中產人士即係大概可能兩公婆你揾到10零20萬啦，咁喺加州咁其實又唔係話好好嘅生活，亦都唔係話好差嘅生活 ，OK？ 咁但係咧就係因為佢哋視乎佢哋點樣去諗啦咁可能佢就完全就唔想同個細路仔去規劃佢將來去讀書嘅，咁可能佢就一開始就完全唔幫佢儲錢嘅咁你唔幫佢儲錢就冇一個稅務上面好 efficient 嘅計劃去儲錢啦
咁可能出到嚟嘅最後結果就係即係差唔多去到讀大學嘅時候，我之前同大家講過有嗰個2年之前嘅 look back period 啦，即係讀書之前嘅2年嗰個嘅收入就係定你究竟入去嘅時候嗰個 FAFSA 嗰個 EFC 係幾多啦。咁就係因為佢哋又唔計劃啦，佢哋又唔去計劃自己嘅收入，唔計劃佢嘅資產，令到嗰個 EFC 出到嚟好高嘅，可能係6-7萬嘅。咁啊，直接令到嗰個小朋友係攞唔到學生資助，而佢老豆老母又冇幫佢哋去儲錢去讀書嘅話咧，咁就令到逼住嗰個學生係要一定去借呢個學生貸款嚇，亦都係令到我頭先所講嘅情形嚇，每年俾9萬蚊啊，你要俾4年啊，或者俾5年，出到嚟嗰個學生啊，最後佢要可以話係一個不歸路嘅情況。而如果呢個中產係能夠去叻叻地嘅嚇，即係用2條路啦，之前同大家講，一係你就要扮到比較即係低收入啦、低資產啦嚇，去令到嗰個嘅 EFC 嚇低少少啦，咁令到學生去攞到學生資助。一係就好似我哋今日所講到嘅，要用啲唔同嘅計劃去儲錢啊，令到佢有一筆嘅錢係令到小朋友係唔需要借咁多錢去讀書，然後令到佢嗰條路行得更加暢順嘅話咧，咁其實係咪更加好咧？所以今集咧，我喺度講到嘅內容啦嚇，無論你係喺 Tommy 嘅 channel 度聽到又好，甚至你去其他一啲嘅 FAFSA 啦，或者係啲嘅升學嘅講座聽到都好啦。如果你唔係坐言起行嘅話咧，Tommy 可以喺度咁講就係人頭撲戶頭咧嚇，你10年8載之後咧係一定會後悔嘅。好啦，咁喺美國嘅儲蓄教育嘅計劃咧，其實就分為4大類嘅。咁啊，第一咧就係一陣會講到嘅監護人嘅帳戶咧，個 custodian 嘅 401k IRA 啊，俾小朋友去自己開㗎。第二咧就係一個529嘅計劃啦。第三咧就一個叫 Coverdell 係一個嘅 ESA account 啦。另外第四咧係一個叫 custodian 嘅 brokerage account。咁我一陣間咧會慢慢講呢4種戶口嘅分別㗎。咁啊，第一種咧就係叫做 custodian 嘅 401k IRA。咁其實佢所講咧就係當小朋友佢自己有一定嘅收入啊，呢啲係叫 earned income 係一啲嘅勞動收入啦，亦即係可能佢係收一個 W2 一個1099嘅收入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可以幫自己供啊，同之前我哋講過嘅 traditional 啊或者 Roth 嘅 401k 或者 IRA 㗎。咁啊，可能大家會諗啦，咦？咁其實小朋友點會有勞動收入咧？點會有 W2？點會有1099咧？咁其實勞動收入咧就好多嘅，對於小朋友嚟講。咁譬如好似派報紙啦，幫啲鄰居剪下草啦，可能去整一個 lemonade stand 啦嚇，去賣下 lemonade 啦，等等啊唔同嘅。咁其實呢啲都係個收入嚟㗎。咁啊，甚或之啦，其實你可能大家香港嘅觀眾啦，都唔係好中意啲小朋友係咁早去做嘢啦，係嘛？即係驚整親佢哋啦，係咪？咁可能你係開一間鋪頭仔嘅嚇，咁門口有一個草地，咁可能你咪揾佢哋幫你剪下草咯，係嘛？每期俾翻50蚊、60蚊佢，咁可能2個禮拜剪一次，一年都有千零蚊啩，係嘛？咁呢啲都係勞動收入嚟嘅喎。咁甚或者啦，可能有啲朋友可能移民咗去外國，想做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嚇，咁你會請埋啲小朋友一齊上嚟節目㗎嘛，係嘛？咁佢哋一齊上嚟節目，咁係咪可以同你攤分少少嘅收入咧？咁呢啲都係勞動收入嚟㗎。只要佢有勞動收入嘅話咧，佢就可以自己去供佢自己嘅嗰份401k 或者 IRA。咁當然啦，401k 就難少少啦嚇，你要嗰個僱主肯去供俾嗰個小朋友，咁呢個係好罕見嘅嚇。咁但係我假設你都唔係好高人工㗎啦，咁我哋就假設佢係供呢個 IRA。咁但係同我哋自己大人嘅401k 同 IRA 係一樣㗎。如果抌入去係 Roth 嘅話咧，抌入去嘅 contribution 係可以任何時候攞翻出嚟。但係佢賺嘅嗰一筆咧，係要等到佢哋59歲半先攞翻出嚟㗎。除非你抌入去嘅時候係 traditional 啦嚇，然後就做嗰個 Roth conversion 啦。但係我哋今日都講到啦，應該就用 Roth 係比較抵少少㗎嘛。咁但係終歸咧，因為嗰個小朋友係自己要有一定程度嘅勞動收入先可以供呢啲嘅戶口啦，所以咧，如果你話攞嚟用喺個嘅教育嘅用途咧，相對地咧，個局限性就比較大啊。咁但係如果你係想係幫小朋友去儲錢啦，畢竟你話如果佢又去啱啱出世0歲儲到去59歲半先攞出嚟咧，而佢攞出嚟嘅時候又唔需要交稅咧，其實嗰個嘅 potential 係好大啊，嗰個複息嘅效應。而另外一個戶口啦，就係叫做529計劃。咁啊，呢個個戶口咧就係父母咧，佢係開一個戶口去投資，然後咧入邊嘅錢去慢慢滾存啦，最後咧係可以攞翻出嚟，係唔需要交稅，然後俾個嘅受益人啦，即係個 beneficiary 啦。咁通常呢個情況就係你嘅仔女啦，去用一個佢去讀書嘅用途㗎。
咁佢一陣間會所講到嘅 Coverdell ESA 嘅呢個 401k 版本，401k 版本嘅意思係即係話咧，其實佢整529計劃咧，通常都係你嘅州政府，而佢咧俾你揀嘅一啲嘅基金啦，呢個投資嘅方法咧係冇一陣間講到嘅 Coverdell 咁好噶。Expense ratios 啦，即係一啲嘅手續費咧，係通常嚟講都係比較高。而佢咧其實亦都有唔同嘅形式啦，可以俾你去投資啦。咁例如咧係有啲係好似401k咁樣嘅，係可以俾你揀唔同嘅基金啦。然後啲錢咧係可以攞嚟去讀邊一間學校都得。有一啲咧係甚至如果你係知道咗你想讀邊間學校嘅，你係可以參加一啲嘅 prepay 嘅 tuition plans 嘅。咁直情你就知道嗰間學校你讀㗎啦。咁就係預先俾定一筆錢，咁就去到個時候咧就可以讀嗰間學校。而529入邊嘅計劃咧係唔單單可以係俾你讀大學㗎。最多每年咧係可以有1萬蚊係可以俾你讀 K to 12，嘅意思就係第1班到12班啦，即係小學同埋中學㗎。而529啦，一開始我同大家講呢個嘅 scholarship529.com 咧，其實入邊咧就可以俾你揀唔同嘅 portfolio 啦，咁視乎你想要啲乜嘅 risk 啦，或者你嘅 expense ratio 啦嚇。咁我一陣間最尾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開呢個戶口啦嚇。咁我就揀咗一啲比較高風險啦，但係咧就低個嘅 expense ratio 㗎。咁而其實529一個好好嘅好處咧，就係其實佢視乎你住嘅州份咧，係有啲嘅州咧係會有一個嘅 state 嘅 tax deduction 㗎。好可惜地啦，加州咧就係冇呢個嘅 state deduction 嘅嚇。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其他嘅州份咧，只要你買翻嗰個州發行嘅呢個嘅529計劃咧，就會有相應嘅 deduction 㗎啦。咁而由於加州我哋係冇呢個 state 嘅 deduction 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就買邊一個州嘅529都得㗎嚇，你唔一定淨係要買加州嘅529㗎。如果你係中意譬如佛羅里達州嘅529，你可以買嗰個州；你中意買麻省嘅，你可以買麻省嘅嚇。而大家亦都可以去到你嘅證券戶口啦，譬如好似 Vanguard 咧，佢都有自己嘅529計劃㗎。咁而529計劃嘅錢可以攞嚟做咩咧嚇？包括咗大部分係同讀書有關嘅嘢啦，譬如係學費啦、啲書簿費啦、你譬如買電腦啊、買啲嘅軟件啊、上網啊、你住宿啊，有啲乜嘢係特殊嘅需要啊，甚至咧喺Secure Act 之後咧，其實係出咗一個就係可以用 up to 1萬蚊去 pay off 你嗰個嘅學生貸款㗎。咁有啲嘢係唔包嘅，譬如你係上一啲課外活動啦，你去其他嘅國家去留學啦、交通費啦、去申請學校啦、去測驗啦、去俾你個嘅醫療保險都係唔包㗎。咁而529計劃一個好好嘅好處咧，就係嗰受益人咧係可以係任何人㗎嚇，咁而嗰個人咧亦都係包括係你喎。所以咧529計劃咧其實係好特別嘅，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到嗰個 custodian 嘅 IRA 啦、401k 啦，其實係都要你有個 BB 出咗世啦，係咪？起碼你要逼咗個 B 出嚟啊！但係529計劃咧就唔使㗎，咁其實你係唔需要有個 BB 㗎，你甚至咧你係可以可能你要贊助你嘅 nephew 啦，可能你贊助你啲爸爸媽媽得㗎喎，係嘛？甚至你自己都得㗎喎啊！因為你自己都可以讀書㗎嘛。咁所以咧529計劃都比較彈性少少啊，因為就算可能你嘅小朋友將來係唔讀書嘅，咁可能你自己進修可能都會用到嗰個錢啦嚇，甚至可能爸爸媽媽都可能進修得㗎喎嚇。所以529咧嗰個嘅 flexibility 就比較高嘅。而喺新出 Secure Act 2.0 咧，有一樣嘢係非常非常影響529計劃㗎。咁就係咧佢容許如果你個529計劃咧係開咗超過15年之後咧，假設你用唔晒啦嚇15年。都有陣時啲小朋友唔讀書，咁你都逼唔到佢哋㗎。咁咧係可以將入邊嘅錢咧轉入去 Roth IRA， 最多咧係終身係可以轉入去35,000蚊喎。咁呢個亦都非常之好啦，係嘛？因為之前都講到啦，其實 Roth IRA 每年都有個嘅 limit 啦，咁你每年用晒6,500就冇咗㗎啦嘛，係咪？而家多咗最多一生人35,000蚊，咁都非常之好啦，係嘛？亦都令到529咧有更加彈性咧可以用嗰個錢啊。咁大家應該記得啦，我之前講過啦，咁其實就係買529嘅時候應該係邊個買咧？唔係個學生，唔係爸爸媽媽，而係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咁大家應該記得我之前講 FAFSA 啦嚇，我哋計嗰個資產邊個係重要啊？係因為最緊要就係個子女嘅資產啦，係講緊20% 嘅資產係影響佢嗰個 EFC 啦。其次就係嗰個父母啦，就係嗰5.6幾個 percent 啦嚇，影響佢嘅 EFC。而有啲咩係唔影響啊？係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只要佢嘅受益人係嗰個小朋友咧，佢就唔會影響到佢嘅 FAFSA， 亦都可以攞嗰個錢去俾佢嘅學費㗎啦。好啦，咁第三種嘅戶口啦，就係叫做 Coverdell ESA。咁 Coverdell 當然咧聽個名就知道又係一個嘅 Senator 啦嚇個名，咁當然個名就唔係好重要嘅。咁佢有咩嘅特別咧？
咁同529係一樣㗎，都係父母投資啊，俾嗰個小朋友去將來去讀書用啦。佢哋頭先講嘅529嘅 IRA 版本，即係話啦，其實佢嘅彈性咧，俾你投資唔同嘅基金咧嘅選擇係多少少㗎。咁不過咧，佢比529咧就係有更多嘅限制，陣間再講咩限制啦。咁但係咧，佢比529一個好處就係頭先我咪講529係一年最多只能夠有1萬蚊係俾入去 K to 12嘅。咁但係 Coverdell 咧係可以俾你無限去用 K to 12㗎。咁假設你係想讀私校嘅話咧，Coverdell 就可能係會比529更加好啦。咁但係 Coverdell 有啲咩嘅限制咧嚇？首先咧，佢就係比較衰咧，就係有個年供款嘅上限㗎。咁頭先我哋講嘅529咧，其實基本上係冇上限㗎。但係呢一個咧，嗰個上限咧係2000蚊每一年，唔係好多啦。咁你諗下，你供佢18年，其實有供幾多錢咧？你話咁啊？而父母咧係最多嘅收入咧，我哋講緊個margin 咧嚇 ，modified adjusted gross income 咧，夾埋係唔可以多過22萬啦。而嗰個受益人咧，當佢達到佢18歲以後咧，嗰個父母就唔能夠再同佢供款㗎啦。而當受益人佢滿到30歲嘅時候咧，佢就要將所有錢攞翻出嚟，而攞翻出嚟嘅時候咧係有一定嘅罰金㗎。咁所以咧比較529嚟講咧，佢就個彈性冇咁好啦嚇。而就因為其實529個計劃咧改咗好多次之後咧，就令到 Coverdell 就會嗰個吸引力就唔及529咁好啊。而第四種戶口啦，咁就係呢個叫 UGMA 或者係佢 UTMA，咁你就 stand for 一個 Uniform Gifts to Minors Act 同埋呢個 Uniform Transfer to Minors Act， 咁啊即係兩個嘅法案啦，係嘛？咁啊呢啲法案就唔係好理個名啦。咁基本上咧就即係話你係可以開一個嘅證券戶口俾你嘅小朋友，而嗰個嘅戶口咧其實係個小朋友嘅，只不過咧佢哋係未達到一個合法嘅法定年齡咧，係你幫佢哋管住個錢嘅啫。所以咧呢一個嘅戶口咧，好明顯就係你要將一筆錢係直接送咗俾小朋友啊。咁啊又視乎翻你住嘅州份啦，唔同嘅州份咧對嗰個法定年齡係有少少嘅分別啦嚇。喺呢個圖入邊咧，紅色嘅州份咧就係21歲嘅時候咧，佢就係可以攞翻啲錢啦。而綠色嘅州份啊，包括加州咧，就係18歲嘅時候咧，就係佢哋可以攞翻啲錢。而喺咁多個州入邊咧，只有一個州就係南卡羅來納州咧，係未去 ratify 呢個嘅 UTMA。咁啊個意思其實就係其實 UTMA 同 UGMA 嘅分別咧，就在於 UTMA 咧係可以俾你基金上面有多啲嘅選擇嘅啫啊。其次之外咧就冇乜分別嘅啫。咁啊呢兩個戶口一個最唔好嘅一樣嘢咧，咁就係佢哋係一個不可撤銷嘅轉讓，一個 irrevocable 嘅一個 transfer 啦。意思即係話啦，你撥出去嘅水咧，你就攞唔翻嚟㗎啦。即係你俾咗1萬蚊佢，咁嗰1萬蚊就永遠都係佢㗎啦嚇。你唔可以話衰仔，我攞翻啲錢出嚟，唔可以㗎。呢個就係你俾咗佢就係佢㗎啦。咁有啲咩情況係唔好咧？咁畢竟仔女咁你俾錢佢都唔係好過分啦，係嘛？咁但係可能如果強大嘅祖國係咪有一個咁強大嘅呢個大外孫？咁假設我哋啲小朋友 ABC 嚟㗎嘛，佢哋又唔知中國係乜嘢啦，係嘛？咁我聽到句説話就叫咩啊？爹親娘親啊，不及毛主席親啊嘛！毛主席係紅太陽嚟㗎嘛，咁鬼偉大，咁我哋想去翻去祖國係嘛？要建設祖國啦係嘛？咁你就覺得呢個仔咁不孝嘅係嘛？竟然攞啲錢去建設祖國都唔去供養父母，咁你要想攞翻啲錢啊？咁你唯一能夠做嘅嘢咧就係行入去個廚房啦，係咪攞把菜刀？咁當然啦，而家香港人就唔興菜刀，唔興牛肉刀㗎啦，係嘛？興電鋸㗎嘛，係嘛？哇！不過咧咁當然啦，你養咗佢10年8載啊嘛，18年啦係嘛？咁你攞把電鋸啊咁快就好似唔係幾好啦係嘛？咁啊不如就攞一把你斬開牛骨、斬開雞骨，仲要崩崩地嘅比較唔係好利嘅刀啦係嘛？咁啊就畢竟咁長嘅時間，你都唔想咁快就完成呢件事㗎係嘛？anyway 講笑嘅啫，其實就咁我嘅意思就係話咧，其實你就係冇可能攞翻啲錢㗎，即係話咧，就算你個仔係可能將來作奸犯科都好啦，你係唔能夠攞翻啲錢㗎。咁亦都唔好講啲咁衰嘅嘢啦，係嘛？假設你係有3個仔女嘅OK，咁但係你嘅經濟狀況咧就只能夠容許你係供一個小朋友去讀書嘅啫。咁但係咧你就淨係將啲錢俾晒大佬嘅 OK，咁但係大佬最後決定佢唔想讀書啦 OK。咁但係由於啲錢係佢嘅，佢又唔想將啲錢俾佢細佬妹啦，咁就會令到有少少唔公平啦，係嘛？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呢兩個 custodian account 嘅問題，就係嗰個錢嘅決定權咧就唔在於個父母啊，係在於嗰個嘅受益人啦。而由於呢兩個戶口咧，佢哋都係一個嘅證券戶口啦，咁佢入邊嘅 capital gain 或者係 dividend 咧都要去交稅嘅喎。咁但係啲稅係點交嘅咧？咁由於呢啲嘅收入咧係一個非勞動嘅收入啦，即係唔係頭先我哋講到一啲嘅即係做嘢嗰啲嘅收入啦。嗰個小朋友 up to 1250蚊咧
係都係唔需要交稅㗎，即係嗰啲嘅股息啊，甚至佢賣出去有錢賺咧，都係唔需要交稅㗎。但如果係 up to 2500咧，嗰啲剩翻落嚟咧就係要俾跟翻佢自己小朋友嘅 tax rate 咧，即係10%。而再超過2500咧，就係要跟翻佢老豆老母嘅嗰個 tax bracket 啊嘛。當然呢個情況可能係20零30%啦，係嘛？畢竟父母嗰個嘅收入嗰個嘅 tax bracket 一定係高過佢啦。咁亦即係話啦，假設如果你係喺一啲嘅 custodian 嘅 brokerage account 入邊係有62500蚊啦，假設你嘅股息係2厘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啱啱好完全唔需要交稅啦。咁而呢兩個戶口一個非常非常之有用啦嚇，當然係對於一啲嘅有錢人嚟講啦。由於佢啱啱講到啦，佢係一個 gift 啦，係個贈與嘅方式啦，去俾嘅小朋友咧，其實佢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去規避一個遺產稅啊。咁啊咩遺產稅咧？咁啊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其實 Tommy 就覺得遺產稅咧係一種都比較公義嘅嘢啦。咁其實係呢個文明嘅社會啦，係需要有嘅嘢啦。否則嘅話咧，其實財富代代相傳咧，就會令到嗰個貧富懸殊更加大啦。咁但係其實喺美國，我哋而家嘅遺產稅嗰個 threshold 咧，就相比起英國啦、相比加拿大等等嘅唔同嘅西方國家咧嚟講咧，係非常非常之高㗎。我哋2023年嘅時候啦，如果你去世嘅時候啦，你嘅遺產咧係有接近1300萬嘅話啦，或者係兩公婆咧係接近2600萬嘅，你都係唔需要交丁點嘅遺產稅㗎。當然啦，呢一個嘅 threshold 咧係喺2025年嘅年尾咧係會壽終正寢㗎嚇。咁啊呢個當然就同特朗普稅改嘅限期完結有關啦。咁而究竟會唔會續期咧，亦都係同之前講過啦嚇。2024年嘅大選係好有關係㗎。咁但係就算冇咗咧，其實將呢個 threshold 咧，大家係都係會跌翻落去，大概係700萬嘅啫，咁都係非常之高嘅數目啦嚇。咁我就唔知睇緊嘅觀眾你即係可能 expect 你自己唔喺度嘅時候會唔會有700萬啊？自己一個留翻俾小朋友啦嚇。如果你係冇嘅話咧，咁你就完全唔需要諗遺產稅呢個問題㗎。但係咁樣點去規避遺產稅咧？我假設你係即係兩公婆係超過咗2600萬嘅啦 ，OK 嘅規避嘅方式咧就係、由於每一年咧，其實大家都係可以俾小朋友啦，甚至唔好話小朋友啦，俾任何人咧，每一年咧你都係可以俾係17000蚊人哋，咁而係唔需要交稅嘅。而如果你兩個人啦，兩公婆啦，咁啊乘2啦，咁啊假設你係頭先講係用呢個戶口，我俾佢20年嘅時候，咁其實你咁多年咧，其實足足係俾咗成68萬嗰個小朋友㗎。而68萬會做啲乜嘢啊？我假設佢哋有2652萬嘅資產啊，啱啱好超過咗呢個嘅 threshold 嘅68萬啦。咁呢68萬本來要交遺產稅噶嘛，咁而交嘅數目咧就大概你睇翻呢個表啦，就係60零萬。我講緊就係喺37% 嘅遺產稅啦嚇，呢個係 marginal tax rate 啦。咁但係由於你喺在生嘅時候咧已經抌走咗呢68萬啦，咁就會令到你降翻落去嗰個 threshold 入邊，而令到你係唔需要交個遺產稅啊！咁呢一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方法啦。有錢人咧係去規避遺產稅嘅一個方法。咁而其他仲有好多方法嘅，你亦都可以用一個之前講過啦。有啲人攞白卡會攞咩啊？用一個嘅 irrevocable 嘅 living trust， 一個嘅不可逆轉嘅生前信託啦。甚至我下一集同大家講呢個嘅 life insurance 啦，即係一個不可逆轉嘅人壽保險嘅信託。咁用呢個方法咧，其實遺產稅咧就即係等於冇牙老虎嚟嘅 OK。咁所以點解呢個世界就係唔公平㗎啦？嘛頭先片頭都同你講係唔公平㗎啦 OK。咁所以啦，頭先講到啦，就係呢啲 custodial account 咧係對嗰個小朋友嘅資產有影響啦，而影響到佢哋將來攞 FAFSA 嗰個 EFC 啦。對學生嚟講啦，佢嘅收入咧50%都會影響個 EFC， 2成資產係影響 EFC。相對地，佢父母嘅話咧，只有2/2到4/7嘅收入係影響 EFC， 但係資產咧係2.64到5.64。咁所以咧，如果可以嘅話咧，盡量唔好俾學生有收入，盡量唔好俾學生有資產。如果你係用 FAFSA 去攞呢個嘅學生資助而亦都要記住啦，之前同大家講過啦而之前都講到啦，去 determine 你個 FAFSA 上面嘅 EFC 咧，係根據你嘅報稅表係幾耐之前啊，係2年之前啊嘛。咁所以記住啦，你一定要盡早去規劃而由於我哋呢度講到啦，呢個 custodian account 咧係呢個嘅學生嘅資產啦，我哋講到係要計2成噶嘛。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抌錢入去呢兩個戶口咧，就唔該你又想去攞 FAFSA 啦，喺呢個入學之前嘅2年咧，就將呢啲錢去 roll over 去頭先我哋講到嘅529計劃。
咁當然啦，喺 Rover 嘅時候咧，如果有啲嘅債券又好，啲股票又好，係未交 capital gain tax 嘅話咧，喺呢一刻你要係去馬上交咗佢㗎。咁所以咧，如果你真心係要想係去讀書嘅話啦，啲錢啦嚇，咁其實咧係用529計劃咧係正常嚟講係比較好㗎。咁但係咧就529個計劃就相對佢呢個 custodian account 嘅唔好處就係話，如果學生係將來係唔讀書嘅話咧，呢一啲錢咧將來俾佢哋用途咧就會比較多少少，因為喺呢個 custodian account 入邊咧就係一個好普通嘅證券戶口嚟嘅啫。當佢哋18歲或者21歲嘅時候攞翻出嚟咧，其實就等於一個普通成人嘅一個嘅證券戶口，佢可以將啲錢攞嚟做乜都得，佢中意使晒佢又得，佢中意去即係有進修又好，中意開間公司又好，中意做乜都得，係冇限制㗎。咁所以咧就睇下你中意邊一種啦，你想有限制啊，定係還是可能即係慳到稅啦。咁而有好多嘅家長可能會擔心一樣嘢，就係話嗰個 custodian account 因為到佢18歲、21歲嘅時候，佢已經係佢哋嘅自己錢嚟㗎啦嘛。咁佢哋會唔會變到六親不認，完全唔認老豆老母嘅咧？係嘛？甚至佢攞咗啲錢自己去風花雪月嚇，完全係講啲咩理財嘅嘢，完全都唔理咧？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咧？如果你想避開呢個情況啦，咁假設你都好有錢啊嚇，咁你都係可以用信託嘅形式咧，去令到即係逼佢哋係唔去使錢嘅。即係譬如你可以將呢個嘅 custodian account 係擺入去一個嘅信託入邊啦。即係信託咧就會可以寫定一定嘅規條，去令到佢哋唔去攞錢啊。即係好似梅艷芳阿媽咁樣，即係逼佢哋啊。即係唔可以攞晒錢去使咁意思啦，即係可能假設佢未到幾廿歲之前咧，就唔可以去亂揮霍嘅。可能佢唔結婚之前，佢揾到份工之前又唔可以點嘅。你可以有啲咁嘅規定去做呢樣嘅信託㗎。咁但係當然信託你要揾個律師去做啦。咁當然有筆錢啦，係嘛？所以都嚟到一個比較複雜嘅總結啦嚇。咁啊，相比4個戶口啦，其實嗰個嘅 ownership 係邊個 own 呢4個戶口啦？Custodian 401k IRA 咧就當然係個小朋友自己 own 啦，因為佢自己錢嚟㗎嘛，佢自己揾錢自己去供啦。529咧就係個爸爸媽媽啦，Coverdell 都係爸爸媽媽啦。而最後 Custodian account 咧就係小朋友啦。咁啊嗰個限制上面咧就係 Custodian 嘅 IRA 咧就係當然就要睇你自己個小朋友係有幾多 earn income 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應該係咁多戶口入邊最少㗎啦。而529啦、Coverdell 啦同埋呢個 Custodian account 咧。佢個 limit 咧其實就係冇嘅，不過咧就大家要睇住自己個情況啦，就係你每一年咧其實大家係可以俾人嘅一個嘅 gift 咧係有個上限㗎嚇。2023年嘅時候咧係17,000蚊，咁啊而兩個公婆夾埋咁啊當然就係可以俾佢34,000蚊啦。咁啊如果你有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咧，其實佢哋每個人咧都係可以俾17,000蚊嘅個小朋友㗎。咁而題外話啦，係嘛？父母咁即係特別喺香港或者係亞裔嘅父母都想啲小朋友俾家用嘅係嘛？咁啊成日都話添啲啦，小朋友係嘛？添啲啊仔啊女係嘛？咁但係仔啊女都有個藉口嘅，就係話阿爸阿媽其實家用都係一個 gift 嚟㗎。咁啊 gift 如果超過17,000蚊都係要俾稅㗎係嘛？咁所以咧我就每年就唔可以俾個超過17,000蚊俾你嘅。好啦，咁 anyway，咁啊，然後啦，咁啊 FAFSA 嚟講啦，咁就係最好啦，就係 custodian 嘅 401k IRA 咧，由於佢係呢個退休帳戶啦，咁佢就係唔計嗰個嘅 FAFSA 嘅資產㗎。咁啊，而529同 Coverdell 咧就係計爸爸媽媽嘅資產啦，所以就計5.64%啦。而最衰嘅咧就係呢個嘅 custodian account 咧，就係要計呢個小朋友嘅資產啦，就係20% 都計落去。所以出到嚟咧，個 EFC 就會高咗啦，而令到佢攞到嘅學生資助就會低咗。而喺費用方面咧，其實4個都係唔高噶啦。不過咧，如果你係揀401k嘅話啦，或者你揀529咧，而由於佢哋係通常係啲公司咧，或者係政府營運啦，咁當然佢嘅手續費就會高少少啦。講 tax benefit 嚟講啦，當然就係呢個401k同 IRA 一定係最好啦，因為畢竟你講到佢小朋友去59歲半咧都唔需要交稅嘅話，咁當然佢 tax benefit 梗係最好啦。而529同 Coverdell 咧都係差唔多㗎。Custodian account 咧由於每一年咧都係要去扣稅啦，咁所以咧佢嘅 tax efficiency 就唔係話咁高嘅啫。而用途方面啦，Custodian 嘅 401k IRA 同 Custodian 嘅 account 咧，兩個嘅用途都係無限㗎，亦即係小朋友咧係可以將啲錢攞嚟做咩都得。咁而529同 Coverdell 啦由於佢哋係啲嘅 educational savings account 啦，咁佢哋就只能夠用喺呢個教育嘅用途。而 withdraw 嘅年齡咧就係 IRA 當然就係59歲半啦，係小朋友。529咧就係幾時用得㗎？其實你自己供俾自己用你今年供完可能下年你想用又得。小朋友用唔晒，
你可以將嗰個嘅 beneficiary 嗰個受益人啊轉去可能係個受益人，即係你個仔女，可能佢生咗個仔女，咁即係你個孫又可以用，甚至孫就再生咗個仔，然後你個曾孫又可以用啊，甚至你就算係你個家庭冇人想用啦，你可以俾你個鄰居又得嚇，所有人都得嚇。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冇一個限制㗎。而 Coverdell 頭先講過啦，係一定要喺30歲之前攞晒㗎。Custodian account 亦都係 unlimited。咁啊，而 Rover 嘅 pathway 啊，咁啊之後佢可以轉去邊度咧嚇？咁啊當然401k IRA，如果你係等入去係 traditional 嘅話，咁當然你就可以轉去 Roth IRA、Roth 401k 啦。529計劃咧，其實你因為2024年開始咧，因為我呢個 Security Act 2024年嘅時候咧，你係可以轉入去呢個 Roth IRA 㗎。當然你要假設你嘅529係開咗15年或以上啦。Coverdell 咧，你係可以轉入去529啦。你 custodian account 咧，亦都係可以轉去529。不過呢個529咧係一定要係custodian 佢㗎。由於呢個錢已經係俾咗小朋友㗎嘛，你係唔可以將呢個錢雖則你係執行人啫，你係唔可以將呢個錢掟翻入去你自己嘅529㗎。所以呢個529咧雖則佢都係計落去爸爸媽媽嘅資產，但係咧嚴格嚟講咧，其實係小朋友嘅資產嚟㗎。咁所以咧，最後咧我就俾4者個嘅評分咧，就係我係覺得 custodian 嘅 IRA 咧同埋529咧，我會覺得佢哋係差唔多好㗎。咁啊視乎你嘅用途啦。如果你係想俾小朋友真係攞嚟儲錢嘅，唔一定係用學生用嘅，咁可能 IRA 係比較好少少啦。但係如果你話係你即係確保到佢哋係想讀書嘅，甚至喺家庭入邊咧係有人讀書嘅話咧，529計劃係比較好㗎。咁而另外嗰兩者咧就係。我覺得 Coverdell 一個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嘅限制係非常之多啊。而由於529咧經過咁多個改進之後咧，其實佢係好過我覺得係好過呢個 Coverdell 㗎。而最尾嘅 custodian account 咧，就真係好視乎你嘅財政狀況啦。如果你係一個好有錢嘅人咧，你係攞嚟規避呢個嘅遺產稅咧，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用途啦。而又或者啦，可能你係完全唔 care 嗰 FAFSA 係幾多錢嘅話咧，咁可能呢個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有關於美國唔同種類嘅一啲係為咗小朋友讀書嘅一啲嘅儲蓄嘅計劃啦。咁我都知道係非常之複雜㗎嚇。之前都聽晒啲成日 KIRA 啦，咩 tax loss harvesting 嗰啲啦，嗰啲都係皮毛嘅啫。咁呢啲咧就真係比較複雜㗎。咁不過咧我都係希望小朋友即係好細個咧，你就真係要盡早去安排呢啲嘢，否則嘅話咧，如果你真係等到下年呢個小朋友已經去讀大學啦，咁其實你就係冇得掹嘅 ，OK？ 即係你唔通你即刻唔做嘢咩係嘛？咁你唔做嘢都要等2年，你個小朋友先能夠有嗰個嘅 benefit 係攞到學生資助啊，係咪？咁所以咧就真係啦，盡早去規劃啊，盡早嘅去幫你嘅小朋友，否則嘅話啦，轉到出到嚟真係好似我頭先講到啊。真係45萬係嘛，36萬啊，100萬嘅時候，我真係唔知你點試嚇。即係你係講下我自己係嘛？即係如果我用今時今日嗰個價錢咧，講翻我以前讀書啦。如果假設佢係我要俾錢嘅 ，OK， 即係我間學校都比較多學生係嚟自中國大陸啦，或者甚至香港啦。咁佢哋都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 啦，佢哋都要俾呢個學費嘅。即係真心我問呢個問題就係，佢假設佢用咗5年。俾咗45萬美金啊！講緊，通常我之前嘅同學都係翻咗去香港發展㗎啦。到咗今時今日，我唔知佢哋揾翻嗰45萬還翻俾佢老豆老母未咧嚇，真係幾誇張，我都覺得OK， 好啦，咁以下咧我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點樣去開個529個嘅計劃啦，都點樣去攞嗰100蚊啊，好簡單嘅啫。好啦，咁你一入到嚟個戶口咧，你就會見到咁佢就話俾你聽，5月22號到5月31號咧就可以開呢個戶口咧，就會有一個 bonus 啦。咁如果你睇嘅時候咧，唔喺呢個時候你已經過咗嘅話咧，亦都唔需要擔心，因為佢每年咧都有呢個嘅優惠㗎嚇。5月29號左右咧，佢都會有呢個 bonus 啦。甚至佢年尾嘅時候咧，有另外一個 bonus 更加好嘅，係多好似成200零蚊嘅，我如果冇記錯嘅話。不過而家就自己開咗先啦嚇。我喺美國咁耐，我真係未開過529啊。畢竟咧，其實以前佢唔轉得去 Roth IRA 咧，我就覺得咁有咩用途咧？畢竟我自己已經讀完書啦嘛。一入到嚟第一版咧，你就會見到要打你嘅個人資料啦，係嘛？好簡單啦嚇。咁然後你就打你密碼啦。好啦，然之後咧，咁你打完之後咧，咁你就上個戶口啦。咁你就要佢會問你唔同嘅問題㗎，包括你自己個人資料啦、你嘅地址啦、你嘅社會安全號碼啦、你嘅 beneficiary 啦。假設喺我呢個情況咧，就係我自己嚇，咁就係我自己出生嘅日期啦，同埋我自己嘅 social security啦。你嘅銀行用咩銀行去擺入去呢個錢咧嚇？跟住最尾你就會揀你要揀嘅呢個嘅分額。好啦，然後呢度咧就打翻你個人資料啦，好簡單嘅啫。
而假設你填好晒你個人資料之後咧，佢就會問你究竟你會揀邊一類型嘅 portfolio 啊？即係你要投資啲乜嘢咧嚇？咁呢個基本上就好似你自己去翻工嘅時候嘅401k咁嘅啫。咁我咧就會比較中意自己去揀自己嘅 portfolio 啦嚇。咁畢竟咧我就可以接受到呢個風險啦，咁就視乎翻你自己嘅情況啦嚇。咁我就揀呢個係一個 passive 嘅 portfolio 啦嚇。咁即係個被動嘅指數基金啦。譬如呢個情況咧，我就揀咗100%咧，就擺一個嘅 US equity 即係一個嘅100%嘅股票啦，即係 VTI 啲朋友啦。然後揀完之後咧，佢就問你用咩銀行去擺啦，咁我就揀銀行戶口啦。咁然後咧就要揀究竟你要擺幾多錢入去啦嚇。咁當然你要攞100蚊，你就要一開始擺100蚊，跟住咧，然後就每一個月就擺多100蚊要好似擺6個月㗎。然後睇完啲細則咧，你就可以簽名，就可以搞掂呢個529計劃㗎啦。而頭先我咪講我哋加州係冇開529嘅時候有稅務優惠嘅，咁所以其實你係唔一定要開加州嘅529㗎嚇，咁你亦都係可以開唔同嘅州份，甚至你係住喺唔同嘅州份啦，你嗰個州係有529相關嘅state 嘅 tax benefit 嘅話咧，咁你就開翻你自己個州份。咁如果你係去到 Doctor of Credit 嘅網站咧，你都會見到究竟唔同嘅地方究竟嗰個嘅529嘅網站喺邊度噶啦。咁大家就自己睇啦，我就將條 link 擺喺下邊，你就可以自己撳一撳啦。好啦，咁以上就係點樣去申請529嘅計劃啦。咁亦都好希望今集所有嘅內容咧係可以幫到各位家長啦、各位嘅學生去知道點樣去攞到學生資助啦，或者係點樣去儲錢去準備將來去讀書噶。咁真心嘅喺美國讀書就真係幾貴嘅係嘛，9萬蚊美金喎係嘛，我諗香港讀書應該係港幣啦係咪？咁但係所以就點解真係要規劃啦？無論有錢人又好，你中產又好，你窮人都好，都係要盡早規劃㗎，唔好臨急就抱佛腳啊嘛，係嘛？即係唔好下年你去讀書，你又下年先去聽嗰啲 FAFSA 嘅講座，係冇乜意思㗎。OK。但係無論如何啦，其實美國都係一個機會之地啦嚇，即係無論你有錢好冇錢好，你都係有一個公平嘅去學習嘅機會，公平嘅向上流動嘅機會。咁當然啦，你話有錢人當然就好少少嘅，咁但係somehow你都算係公平啦嚇，相對好多地方 OK。咁所以都好希望大家就加油啦嚇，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拜拜。